玻璃呢？破裂啊，我知啊。O K 喎，你都唔使諗啦，我今晚就先見到阿 Kevin 約咗佢食飯。食餐飯啫，冇乜嘢嘅。喂，阿嗰日 Armstrong 話佢見到阿 Kevin 啊同阿 Pauline 喺餐廳食飯。Kevin 同 Pauline 冇拉交喎。係啊，阿 Kevin 啊仲一路食啊，一路攞隻腳撩啊 Pauline 隻腳啊。唔係咁合群啊！係啊，超鹹濕啊佢。係啊，你唔信你翻去爆下啦。係咪啊？得發先。喂，等先。得。你食到塊姜脆食啊！咁粗仲做得咁粗？你唔知咩？Pauline 同阿 Kevin，你明嘅。估唔到喎，諗唔出。我都睇唔出啦。仔女咧？你 Kevin 成個外父上咁一定生女啊！